好啦，大家打開課本嘅第16頁。16頁呢，你會見到一個咁嘅圖。呢個圖呢，你發覺呢有兩條平行線 AB 同埋 CD， 跟住呢，佢有條接線係將 AB 同埋 CD 截開，咁呢形成咗喺度有兩個角啦，一個叫 A 角，一個叫 B 角。咁你見到 A 角同 B 角呢，佢係同位角嚟嘅。咁我睇一睇究竟如果係喺平行線上嘅同位角有咩特別啦？大家諗一諗，如果你將 CD 呢條線呢向上推到呢同 AB 重疊，如果係咁嘅話呢，你應該推想到呢個 B 角呢應該同個 A 角重疊，亦即係話呢 A 角呢應該係等於 B 角。咁所以我哋話呢，若果 AB 平行 CD， 呢個係平行嘅符號啦，則 A 等於 B， 則 A 等於 B。咁如果你要寫翻個原因呢，你就話因為佢同位角喺平行線上，咁我會咁寫同位角一個逗號 AB 平行 CD。嗱，留心啦，呢個當你做數嗰時呢，要寫翻個原因。咁我睇一睇嗰個題目啦，好似12.2b 第一題，咁你發覺呢 AB 同埋 CD 係平行線，而 X 同埋60度呢係同位角。我哋知道喺平行線上嘅同位角係相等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哋知道 X 呢就應該等於60度。寫翻個原因，同位角 AB 平行 CD。好，第二題，你發覺 AB 係平行 CD， 呢個係平行嘅符號啦。而 X 同埋35度呢係同位角嚟嘅，所以 X 呢就應該係等於35度。原因係咩啊？今次自己寫咯，係同位角，逗號 AB 平行 CD。好啦，講完同位角之後呢，我哋睇一睇錯角。我哋呢喺第17頁，第17頁呢，你又見到咁嘅圖。你見到兩條平行線 AB 同埋 CD 兩條平行線，咁你發覺呢，有 A 角同 B 角。A 角同 B 角係咩角？呢兩角呢，就係錯角。錯角。好啦，你想像一下，如果 AD 呢係向上推到同 AB 重疊嘅話呢， B 角呢就走咗上嚟呢度啦，走咗上嚟呢度。走上嚟呢度呢，咁其實呢，就係呢個角呢，就係 A 嘅對頂角嚟噶嘛。之前我哋應該學過對頂角係相等嘅，所以呢 AB 呢應該係相等。所以我哋會講，如果 AB 平行 CD，A 呢就等於 B 啦。點解呢？就因為佢 A 同 B 係錯角。好，你記低個原因呢，就係咁寫錯角。逗號，跟住 AB 平行 CD。睇下題目咯，呢度有兩條平行線，咁 X 同110度係錯角，咁所以 X 呢係等於110度。個原因呢就係錯角，逗號 AB 平行 CD。喺度第二題 ，AB 同埋 CD 係平行線 ，X 同56度係錯角。錯角係相等，所以呢 X 等於56度。原因就係錯角，跟住 AB 平行 CD。好，我哋再睇下另一種情況啦，就係打開第16頁。第16頁呢就係咁啦。AB 同埋 CD 係一對嘅平行線啦。咁 A 角同埋 B 角係同旁內角。好啦，如果你又想像一下，當 CD 呢個線呢向上推到同 AB 重疊嗰時呢，咁 B 角係咪走咗上嚟呢度？走咗上嚟呢度，係嘛？咁今次呢就唔係 A 等於 B 啦喎，同旁內角呢就唔係 A 等於 B 啦，而係呢，你發覺 A 角加埋上邊個 B 角，呢個啱啱呢
就係形成一條直線咧，就應該係180度。咁所以咧，同旁內角如果係一對嘅平行線上邊嘅同旁內角咧，應該相加咧就等於180度。咁我哋會咁講啦。如果 AB 平行 CD，咁 A 加 B 咧就等於180度啦。如果原因咧，你就可以咁講啦。同旁內角一個逗號 AB 平行 CD。咁啊睇一睇呢度啦，有兩條平行線，咁咧 x 同埋180度咧都係同旁內角，咁所以咧 x 再加埋110度咧就係等於180度。個原因咧就係同旁內角逗號 AB 平行 CD， 所以咧 x 咧就等於180度減110度，即係70度。呢度同一道理啦，我發覺 A 同埋62度都係同旁內角，咁咧所以兩個加埋咧就等於180度。咁而個原因咧就係同旁內角 AB 平行 CD， 因此咧 x 咧就等於118度。好啦，睇埋呢題啦，不如下列各題中咧 AB 咧平行 CD， 即係兩條平行線。咁咧，如果級嘅性質咧能夠運用以直接求得 x 同 y 咧，就喺度剔一剔。好啦，同位角 AB 平行 CD， 同位角會唔會揾到呢個係咪同位角啊？係 OK， 咁所以咧呢個同位角係可以揾到 y 嘅。呢個 x 咧係錯角嚟嘅，係嘛？錯角 AB 平行 CD。好啦，睇下呢度啦。譬如呢題，我哋點揾y 咧？你發覺 y 咧同埋125度咧係內錯角，亦即係講錯角啦。咁所以咧錯角平行 AB 平行 CD 咧係應該揾到 y。好啦 ，x 同125度又係咩嘢關係咧？佢哋之間咧係同旁內角。咁咧，從呢個方法咧，你又揾到 x 嘅，所以咧錯角同埋同旁內角啦。